我哋不如咧就揾啲嘉賓出嚟做12碼嘅射手，我哋啲9手路。好啦，係我哋有大小朋友都好，每人射5球。啊，呢個係大嘅小朋友嚟嘅。係啦，係。嗰邊咧係啊，嗰個龍門擺喺嗰邊。9手路係啊！你睇下佢幾滿意你攞咗佢個位置，左度。好，嗰度有。攞咗個位置，用你嘅全力。係。去攻破。哇，好型啊佢！好。射唔入。佢幾型啊！佢話咧，佢射唔入啊，佢揈頭啊，喺揈頭。嚟得先個。係。好啦，小凡。好。呢度滿唔滿意？滿意。呢度咧？更加滿意。更加滿意啊！呢度咧？最滿意。呢度咧？最最滿意係。仲有一球。仲有一球喎！咁細嘅係嘛？好啦，魚包派魚包對付佢，因為魚包好似一定係青豬雲。哇，幾型啊！青豬雲嘅魚花。青豬雲。好嘢。好嘅。甩佢死角啊！士多仲有2球。甩佢死你可以出打腳，出真腳。出假腳。好啦，多謝呢位小朋友。好啦，有冇第2位啊？好，不如我哋咧請個藝術嘉賓陳國邦出嚟，我哋先好啦。好，小朋友依家輪到你。得，你哋揀嘅。阿邦俾你揀魚花定係揀啊？好，我哋俾掌聲。陳國邦先生。好啦，阿邦對夏慧 ，OK， 我隻狗叫夏慧 ，OK， 俾3球你。要專登企埋一邊喎佢。嚟佢估到你射邊度喎？呢個咩香蕉蛇？好靚。唔得，入。我哋個。好啦，我相信佢唔會唔得嘅，咁大個人。好可能。好有壓力喎。好可能。呢度咧？有啲一開射假腳。好犀利啊！你用腳趾攻啦。呢度滿唔滿意？唔滿意。呢度咧？好啦。冇理由入，我肯定佢入。唔係我。魚花對付佢啦，而家派下魚花。呢個腳趾俾拉伸啦。好啦，阿邦。呢個。唔係呢個係訓練嘅，因為人類嘅足球係有矛嘅，我哋係訓練佢學埋呢樣嘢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唔學足啊嘛。又嚟啦！好，再嚟多次，好。唔係龍門出型啊嘛，冇矛係啊，係啊。好越位喎，六個。係啦。俾掌聲佢。好，有冇第2位再嚟過？魚花對付你咯，好嗎？好。有備而嚟咁啊，小妹妹好似睇下小妹妹嘅腳法，有幾學得到。好。佢忍唔住就想出頭啦。魚花歸位先。係啦，好啊，魚花。好。多謝夏慧啦，啊，俾3球你射添，好冇？我唔知要訓練幾耐先可以做一個龍門。好長時間。係啦，所以咧踢波都幾開心啊！即係可以咧，你冇朋友咧，可以揼住個一齊去踢波、射球。第2球，好，再嚟1球。好，最後1球。攞到。仲有1球。到啦家，睇出加油啊！有冇第2位先啊？好。即係佢啦。好啊，你去。我陪你一齊。一齊啦！係啊，一齊啦！OK，開始先。我哋3個。好，3個好。
第三個神神手。一齊，最緊要，最緊要。你可以出假腳，不過佢會偷入嚟。2、3。嗱，呢條鬼已經變球啦。好，再嚟。好，嚟得球。再嚟個，嗱，拖住啦嚇。準備，1、2、3。去。好犀利係嘛？好啦，最後一球啊！好，再嚟個。再嚟一球，最後一球，最後一球嗱，睇下點啊嗱，唔可能入到我覺得。究竟係邊個咦咦，三。都唔入，好，仲有最後一球嘅原來。你試一個，你試一個。冇可能唔入啊！好啦，仲有最後一腳，真係仲有最後一腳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啊。加油啊，瑞如！我哋試下先，你有等我試好冇？你有1、2、3。咦，好啦，最後，我哋一齊數啊！1、2、3。哇！好啦，都仲係最後一腳啦。阿如花唔攰，但係佢哋攰啊！好啦，最後一腳啦。好啦，完咗，完啦，不三美人，太快 ，OK。不三美人啊！好啦，而家收翻個龍門，美人先啦，好喎。你唔會唔入啩？果然黃夏蕙好公道㗎。好啦，因為佢哋係。